仲喺路中間勁耐都唔喐，跟住阿鵬你做緊咩啊？有甚至係會影響啲㗎。睇攻略啫啲。係，我都係嗰句，我覺得我哋4條玩係快過5個人，佢你有埋佢一個5個玩嘅，太攻啦！好似今日阿鵬玩俾佢解一個添，下次玩俾阿鵬自己解一個。佢同呢個解過一個，但唔記得解咗邊個。解咗鏡嗰個咯，嗰個知道。吸血鬼嗰個解啲難啲嘅啫，淨係俾佢。小天會人，幫點幫佢啫？幫佢唔好啊！你睇唔到啊？小天，我都睇唔到佢解嘛。你愛的鼓勵佢啊！愛的鼓勵有啊，有啊 Pam 有啊。都翻我哋用咗2.5個鐘就打咗4關。佢啲難度係可以有啲極致謎題喎，真係再難啲個真係。中意解呢啲㗎，係啊。講真，所以玩晒所有普通嘅先啦。玩咗少少時間都差啲唔夠時呢個社群密室嘅喎，正喎，即係有嗰啲。有㗎。即係剝啦。阿摩，你喺呢度撳，你睇唔到佢。要開呢個 game 再接受我哋點你邀請。睇邊啲已經搞掂啊？哦，即係解呢晒啲不古拉古。我哋應該可以玩星艦啦、寶藏啊、密室。其實得翻好少㗎咋都。佢玩社群㗎嘛，即係玩其他人整。係可以玩社群。佢啲8/3係咩嚟㗎？3/8嗰啲碎片咯。哦，即係要8嗰啲瑣碎。玩啦。咁入去。邊個啊？入緊。OK。可以砌嘅喎，原來呢度砌 puzzle 咯。係啊，揾唔晒啊！要多我錢得唔得？砌唔到喎，你食咁樣。OK，go。星艦啊，我哋直接。好。只係奶，我發現咧，如果呢個 game 整 clip 咧超難整。喂。點啊？好似回歸咩700幾681。哇！咁癲嘅呢個咁型嘅，掃描緊。啟動手動診斷，依家嘢都要幾多？喂，我撳錯，唔想撳咗。咁我撳下咯。我都係撳下嘅。我乜都冇睇就撳咗咯。撳咗字喎。即係咩？好來自地球。哦，以火星啊！火星啊！哦，火星你知？呢首叫咩啊 AI。 U 喎 U 幾多啊？其實要睇嗰啲，應該要睇，其實應該要有線索要我哋睇㗎。喂，有冇人睇到嘢？嗰啲呢有代幣嘅喂。喺個倉隔離喎。嗰個應該係URIMMUS 幾多啊？要睇下係幾多啊？大家喺邊啊？睇唔到。艘船叫咩名？我亂撳到去最尾嘅揀數字嗰度。咩？我都可以啊，但係你要成啱啊。啱嘅，但係可以減㗎嗰個，可能要有冇人睇到啊？睇到有冇喐到㗎？睇乜都睇唔到。定係要？唔係你哋嗰線索有冇得睇？睇唔睇到啲咩線索？你哋線索都冇喎。我見到咩 MB12 喎。MB12我都係啊。
DE 開頭㗎，DE 開頭啊！啊！點解點睇啊？我見到我呢度有個 DE 開頭，跟住後邊查咗冇咗嗰啲咯。哦，係啊，我見到呢度係 DE 開頭，你睇 D 開頭，跟住係，咧，跟住唔知我睇唔到啦，咗。因為我見到乜 O S O 點樣 O S 乜 OS 應該唔係，因為第二個選項冇呢我個。乜柒都睇唔到喎，乜柒？定係我見到有個 M 乜 B 啊，M 唔知乜 O 碑咯，喺右下角㗎嘛，咩 DE 叉㗎嘛。係啊，又因為睇嗰個12喺最撈尾唔係喎，嗰四字單位數字嚟喎。我係見到MB 12 MB 12啦，見到。10， MB 12 D，試下個咯。 last 嗰個勁撚似2咯。點睇啊？會唔會係 ME 啊？乜乜碑啊？原來中鍵係放大咯，而家先知啊，戇鳩。係啊，佢都放大㗎。ME 咧，喂，我乜都線索冇喎試下，M 先。 E 你認真啲睇先啦，Sony。乜都冇，肯定係沒乜都冇。沒有 Leo 的有 O S 喎，第三個就係 O S 咯。 OS 幾多？但係唔係，但係第二個係咩先㗎？唔知第二個。你 M 第一 嗰個係咩個先？第一個係咩先 DE 咯，應該係其實係 DE。咪？D O S 係？嘛？唔係啊，第二個冇 O S。啊！我有 M 喎，我得一個 M 就成個倉得一個 M 字咋？咁即係 M。 1 2 1，睇下先，阿幾你對面寫住咩㗎？好似係中間嗰個數字係 M 喎。 ME 乜 BAY 咯， M 同埋 MB 12咯。我大膽預測係 IMDEIM 喎，大膽預測。 IM 係，跟住咧就係有 O 啊嘛，OS 啊嘛，係咪 OS？ OS 係跟住最後一個係 I M。最撚尾咁嘅數字咧，似係8喎，似係唔係8應該唔佢有似係8喎。我係2咧， 2或者8，我覺得200。我知8係咪8係8？一係8試8先，啱唔啱？ 3啊3啊錯啊錯。 3個字係，我試3啊，中咗。 3 OK，咩啊？原來佢鳩事嘅。 DIM 跟住邊個 OS 啊 DEIM OS OS 跟住3， 3。 ？OK，你邊度睇到3㗎？我就喺呢度咯，呢個位咯。哦，淨係睇呢個啊，定係？我係睇呢度喎 O S。我哋睇呢個咯，我係睇呢個喎。我係睇呢個咯，DE 係。我都係睇呢個咯。張親愛的佢點咧 String，自從你告訴我你午餐老師失蹤後，我重置你密碼。記住之後請你立即銷毀張紙。樣本呢個應該冚落嚟㗎。 3D model。上面有冇線索呢個密碼係咪開呢個氣閘系統啊？ ？EP3 呢度有密碼要你個撳啦。你個密碼係咩啊？你要試下撳呢度。冇寫過幾多喎，控制級別。玻璃。插玻呢度已經開咗個。呢食物包係咪你張睇緊啊？食物包？璃。有密碼咯，47368。試下先。一直撳咯。分開撳啊嘛。嗰啲嘅。唔啱啊！都唔會咁簡單啊嘛。有個人喺嗰度又係。唔係呢度有個47368。我知啊，鏡啊嘛，我一開始已經見到。啱呢個蓋係咪有用㗎？我呢嚿嘢嘅，呢度有個電線㗎喎，我就連一連。系統卡47368，呢度有嘢睇喎喂！佢點玩嘅？有電線，有搞。邊度？呢度 fuck 完。我
Mira 個密碼係 3D 打印出嚟嘅喎。 Mirror 啊。3D 列印模型。揾下 Mira 密碼先。呢度咪有密碼咯，勾嗰張紙咪係密碼咯，寫住。係呢個密碼係咩喎？邊張詞啊？邊呢度呢張詞啊？哦，呢個 3D 列印模型係呢個。啊，呢個係點啊？哦，係咪呢個啊？咁我知啦，係係咯我知啦，我知啦，咁你去撳啦。應該係咁咯 ，Mirror。睇下先，1638試下先，我完全唔識喎，呢啲咪嘥。哇！呢個嚟㗎。搞掂。Easy。誒開咗咯。我應該要等線索咯，屌！ 300。呢條狗喎， Let's 咩 go。事咩事？睇下先，代碼 A C D E G H。佢新嚟一個代碼 A C D， 呢個應該要對嘢啦，我估。暫時見到有。唔使公件㗎，情緒價值得㗎啦。哇！好勁啊！呢次係咪咁神力啲？冇咗啲掣喎，即係要攞咗啲掣㗎。電腦咧係咪好食？玩咩啊 PM？玩咩電腦咯？試緊呢個。擺一個呢度喎，能源核心擺呢度喎。少少物理啲㗎啦。呢度可能物理之父能源核心。 PM，爭一粒。我理知。咩狗啊？醫療總有咩用？我知喎呢個 PM。你知啊？你玩啊？哦，佢有呢嚿嘢啊！我呢個有提示喎呢度。我屌，佢自己搞真係完全唔識嘅喎。我屌！阿 Sony 未搞啊？乜唔得啊？你搞你搞。咦？佢拆晒啲組件出嚟嘅。喺邊啊嗰個嘢？哦呢度。你拆晒重件。即係佢呢個我係擺入去嘅咩？係係啊。醫療組件嚟㗎，唔係抽而家爭咗兩粒三細。呢個能量核心嘅要。唔係啊，側邊啊側邊。要呢度開啊？哦。依家就好似要咩？湊嗰個三粒掣出嚟，都開嗰個門，都用呢個密碼。哎呀！而家就但係 Sony 爭咗破個解佢個。應該破完呢個有個能源核心出咗嚟。好難。咁樣啊？喺嗰度啊，個工具箱嗰度啊，我已經見到。S 一去 A，S 二去 B。我試下咯。你可以擺喺你封面，跟對住用喎。得一個人㗎咋？哦，我識啊，我嚟啊。哦，你嚟啊！第一個應該啱嘅喎。唔啱啊！你咁樣佢阻住咗啊！咪要兜路啊！跟住你嗰條線要有嗰兩個符號咯。第一個應該咩隻狗出嚟嘅？應該砌啱咗。佢有埋個三角形嘅喎，但係揀呢條狗唔知應該冇用。呢個 Laura。呢度有嗰啲嗰條符係咩 ？OK。插入疾病樣本喎。47368，條啲箱我都調好定，掉落個垃圾桶。揾唔到呢個密碼添。流星。
佢要掉落嚟，跟住再已經揾到個代幣喎，fuck！應該咁樣啊！哇，對住嚟玩嚟㗎，應該 OK 嘅，應該 OK 啊！呢個屌戇鳩咗，唔係喎，呢個咧，呢個要擺下面喎，要咁樣推落嚟喎。因為點解啊？呢個佢呢個火，佢呢個火係下面喎。唔係啊，佢有㗎，係咩？啱㗎。你 S 都要連 A 啊嘛？喂，希哥，你搞亂晒個次序。佢得3個嘅啫喎。係啊，你 S 要連 A 啊嘛？知你亂咗。死搞咩啊？呢個擺上咪啱咯，呢個擺上咪啱咯。喂，俾我搞，我搞唔到先揾你啊！冇我哋冇嘢做啊！係啊，冇嘢係做。咯，玩啊！我睇你玩啊！唔好亂撳住。唔撳啦，唔撳啦，係睇你玩，睇你玩。哇！點解咁多嘢？呢個要連 C。呢個應該擺喺呢度啊！喂，唔好撳佢啦！亂嚟。依家嗱，呢個咁多個管要擺埋一齊啊！即係唔係呢個咪擺呢個咪擺喺呢度，呢個擺喺呢度，呢個擺落咪啱咯。2同埋 B、C 係連埋一齊嘅喎。鳩講。但係我哋少漏少咗個喎。呢個啊。我擺中間咁樣。OK，搞掂。我一齊玩幾開心。佢有個氣哥搞鳩我，第一行鳩勁亂。開咗啲咩呢個？我開咗呢個。點搞啊？勁耐喎！我知我先。誒，星形，呢個係星形啊！搞勁耐喎！呢個係3個人啊！呢個。其他兩個去邊啊？內單級手。其他呢度有一個啊嘛，得佢搞掂啦！佢出咗啲咩俾我哋啊？佢閂晒門嘅要撳掣嘅喎，係嘛？啱嘅。呢個斑點呢個提示係咩？其實啱㗎，唔係啊，呢個啱啊。咩啊？咩啊？3個人喺呢度喎，係咩？咪3個人咯。呢個係啊，得呢4。我呢個位啊，呢個位啊。呢個位要4個啊嘛，有4個。我哋唔夠啊，仲係得2個。檢查完件。檢查乜春啫都唔夠，咪啊喺度咯，喺呢度入邊咯。嗰兩個咪呢度啊，要入到去先得㗎。係咯。我哋開門，但我哋唔使啊。邊度呢個啱咩？47368啊嘛。係啊，都冇得但個撳。係咪撳掣㗎？連粒掣先我冇掣撳啊，原來嘛。係。呢個寫字板夠咗做咩嘅勁多喎，師傅。應該就係揾嗰兩粒掣出嚟咯。啲掣都變咗。嗰3粒掣咯。我就諗緊要揾嗰3粒掣出嚟嘅。見到你未解喎，寫到。點解唔解？會揼爆佢嘅呢個。點解你有3個硬嘅會唔會關事？算唔關事。呢個 R 呢個櫃點樣解啊？我覺得呢個櫃係我而家棘死咗，係就係因為呢個櫃解唔到咯。斑點。係呢斑點。4號倉。水族箱喺邊啊？但係水族箱我哋呢度又冇啊，睇唔到啊。係咯，佢呢個都未解啦，呢個插入疾病樣本。疾病應該係關呢個嘢事咯，但係唔知點樣用喎。喺邊啊？呢個手寫板事咧應該關。4號倉就係呢個。排除啊，有咩？關咩事？開晒啲嘢睇多次先。瞓覺先啊！幾多個人？我操！快獲你講係卡關咩料啊？係咪想講係藍狗啊？真係冇線索咩？睇漏咗。翻我屌你！呢個47368係啊，呢個係嗰個啦，嘛。但係爭嗰啲掣咯，就係嗰啲掣撳唔到。得齊。
埋嗰個應該要開嗰個箱啊，就零食開啊！下關啊！有咩文本係我哋未用㗎？喂，講真，收倉口係咪關呢個事啊？藥物成本咦？哇！頂！你個螺絲係咩個？戇鳩，戇鳩。七刀燒，我即係揀七係呢個喎。揀調翻啦，咁咗咯我即係要調翻啲係油對翻啊，掣嘅，對翻條線落去，對翻條線落去。媽的，攞住關鍵道具。咁你哋搞得啦，喎，而家起碼發現調到翻嗰啲有掣嗰啲喎，勁煩。係有掣撳嗰啲咯，而家要調翻。未得咩？你哋搞，就係咁喎。我睇過，我睇係啊，嗰細菌先。啲冇掣嗰啲係用唔到喎，係啊，你要調翻去有得撳掣嗰啲。唔係調翻啱嗰條線，但係。唔係係啊啊，條啊調翻有掣。你都撳，你都撳唔到即係掣。呢個1號佢啊要當7號，你7號用。係啊，唔係1號當1號，7號喺下面呢粒啊呢嘛個冇。掣撳啊，但係呢度。都冇掣咯，即係要調呢個撳7號。呢個自相掣喎，係喎。取到阿棒喎，我又 disturb 我咁細， Imposter 有 imposter。黐線喎。 473呢個3，跟住6係邊個啊？6係呢條。哇！你好醒啊！呢條6，跟住8就調翻呢個。睇下先啊，8。啊，就咁就唔得咩？調翻呢個。好勁啊！好勁啊！好勁呢個零負影響得阿健㗎啦，好勁啊！啊！你唔使醒啊，你唔好影響人得㗎啦。認熟啦。請躺下，開瞓。瞓咗瞓先，scan 下先。我懷疑你要跟間俾線索我哋咯，新人類。結果不確定喎，手動掃描啊！手動掃描嘅嘢喎。呢個位，三分一喂， 3/2，真係有喎。冇係咪睇啊？冇啊！呢度乜嘢都冇啊！呢度。 3/3，係咪睇喎？啟動，寫咩啊？係啦起身喎，叫你。哇個哇賓州得哇有病 EM 喎，有病。有病有病。點啊？要撳。係咪嗰個病毒手寫版係咪要呢嗰個？個啊，有病喎你。我擺呢度啊，有患癌啊，高血癌。高人，要揾呢個咩？要揾相符細菌製作病毒樣本咯。跟住就喺呢度直接撳個3粒出嚟啊嘛，撳個3粒出嚟，咪要睇翻嗰本嘢啊，睇翻。係啊，應該都係 feel 到係點樣玩咯，佢應該就係揀住啊佢生物有到時候咯，咁。相符細菌而製造疾病藥。即係要揾翻咁多個呢個 A 呢個要 C 呢個要揾翻對 OG 呢個 OG 驚俾我睇下，俾我睇下。 OG，即係 A 係我想咪釘住啊！ AD 點釘住啊？你睇下，你有得誒，即係揀3個就可以揀3個要符合晒。左右3個，啊，左右3個啊，應該係左一個嚟嘅。呢度有一個，呢度有一個。同一個嚟同事嘅。其中一個呢個啦，我咪按次序嘅，試下先。
有個係直嘅，直不甩嘅。滅火器喎，完全睇到達嘅。滅火器唔用得㗎。係個位置。即係睇下咁嘅。我俾我試多次先，我今日我翻 check 先，因為要釘住喺隔離會好鈍啲咯。呢個都唔啱咩？呢個都係要有個刺嘅，跟住攣嘅。跟住試下呢個先，好難。試下你試下，你試下。點樣釘算啊？我想問。你撳住佢放大，跟住左邊有個圖釘，跟住你可以釘喺左邊睇。得㗎，都係要拎住先釘到啊，係啊，係咪啊？你睇唔睇到啊？BM 睇唔到啊！唔得喎，正常。即係你可以釘住喺左邊，跟住邊撳邊睇咯。但係其他人都睇唔到，可能影出嚟最好咯。係咯，影出嚟咯。點解有因為啲菌可能係 A 啲菌係可能絕症級數。PM 冇喐住先，我要影低佢。翻個睡眠倉度喎，睇下個表有冇變。咩表有冇？上邊呢度有個按試下褪翻去先。Damn！力關先。代碼 ACD，真係唔關事，應該真係睇圖。圖本個不斷試先。你擺埋一樣嘅，交你先。病毒不一致，勁咯。呢個其實唔關事呢個，冇可能咧。抑制。Damn！啊細菌不一致咁樣，你揀晒一樣咪得咯？我原本諗咁諗咯，但好似又唔係喎。我乜試過揀過一次，全部一樣。作用對象要抑制嘅，得咯，生活一樣。生活樣咯。 Damn！啊！原來我啱啱撳錯咗。 Damn！ Damn！攞咗呢個嘢啊，呢啲嘢啊，放喺度啊！係咪依家先用呢嚿嘢啊？依家先用呢嚿嘢，依家先用呢嚿嘢。哇！你個 B 啫，媽呢度 B 啦。我先兩條 J 即係兩個 T 呢個。我試下勾撳咗先，落落去嘅。兩條 J，兩條邊兩條精，一條精，條 B 即係有一個 B 㗎啦。兩個 B 咯，即係兩個 B，兩條 J 兩條全部 B，填埋㗎喎，都冇 B。冇 B。即係 C 同埋 E 咯 ，C 同埋 E， 跟住一個 O， 跟住咪 GCD 咯，寫 GCD 啊，呢大約四個 E 咯，係咪 G GCDE 咯，係咯 ？E GCDE，咯。佢唔係要但扣住。係你要連翻嗰啲係嘛？如果佢連翻㗎喎，應該呢個啱啦嘛。呢個即係你擺喺第二呢個擺喺第二個位啊，你要。喺第二格個 G 應該咯。擺喺第二格。呢咩 C 啊？呢個係嘛？個係啊，係有機。即係 B 呢個 D E 啊， E 咯。係咪？我完美喎。完美啦我瞓起。又唔得。啊你放咗。呢度唔得。
哦，喂，呢個又要玩佢又要玩咩啊？我要去翻最後嘅位置喎，即係又好似上次咁企喺啱啱個位度咯，係咪啊！啊？睇日誌喎，我最完美的密碼變更系統。全完整設定，啊，跟住一二三，手動設即係定4啊嘛，嘅位置。 4、5、3、5啊，但係點解有啲嘢係咪啊？我出去撳先。係咯？有啲 name tag 嗰啲虛擬人係乜春嘅？可以撳呢個，咦又有密碼要撳啦。呢個人係咪踎低嘅？我會跟翻佢位。最後呢個 train 喺度維修緊啊嘛，屌呢個維修 train，維修 train 咪即係呢個咯，咦？原來要撳碼嗰啲啊！變咁方式係啊， 4六維修 train 清潔阿 Miva 清潔，喂，有冇邊度要撳密碼㗎邊撳喎？個倉。 ？OK，我試下先。呢個似清潔啊呢個應該四個密碼嚟嘅啫。，Miva 清3、潔， 4、5、6、7、冇啊！ 8、你而家用緊嗰個密碼已經撳咗㗎啦，撳咗出面嗰個最後一個 locker。 OK，即係呢個，我呢個攞嚟放最撚尾嗰個嚟嘅。我哋開咗啦，開咗。係咩嚟㗎？435啊，唔記得咗啦。我下面裏面係咩㗎？呢張便條咯，我呢張邊條呀？即係呢張便條。嚇！點你唔使開都睇到嘅喎好啦， ？Fuck！咁撚快，即係呢個個人就只係玩嘅我咪有聲啊！唔好卡啊擺！張，我係會擺張卡落去喎。有少少慢進度喎，我哋。咁撚料喎！ OK 啊。等 PM 玩埋就搞掂。玩緊咩啊？睇先有可能冇人喎呢個，唔知玩咩睇下先，二巴要對翻嗰條友做啲咩啊要？係啊冷凍倉解碼。跟住記得佢最後位置咯。村檢係咗維修開始，結束。有冇人試過解碼？係咪自己鳩你嘅啫？唔知啊。下咯，估咁樣。下就等於下咯，可能。唔知。唔係，佢對翻噶嘛，佢左邊有對噶嘛。你俾我試下咯，你俾我試下。都係咁樣啊。啊！咦喂，呢個就啱噶啦，唔好喐第三格，唔好喐第三格。可以換 position。我知佢咩意思。呢格就係對。呢個左換 position。哇！屌，仲要睇埋佢嗰個 CP 幾喎，戇鳩。可能真係要連成一線啊！連啊，勁啊！唉死啦！好慢啊，我哋。卡關 feel，好咁我哋卡難啊！關了，卡關了。好難啊！少
戰術 FP3係邊度啊？出邊個倉？呢個倉咪 F 咪砌咗個數字出嚟㗎。 DP 啊！呢個咪 F 三咯，呢個位。哦，即係 FP3，即係呢條友係阿 Train，屌你咪臭閪啊！臭閪 Train，哇！嬲到喵！係咪要9咁多隔離成一條直線啊？Tough man, it's tough. 哇！咩事？哇！好好爽，難啊呢個。撚難。真係教呢個？係啊， SRC3，呢個係點玩㗎？呢個係呢個要嗰啲格仔 show 晒出嚟咯。 SRC3 嘅 Kill 啱啊，試下先。即係格仔要屌唔啱，啲燈係咩事啊會 show 晒出嚟。 ？OK。嗱，我話俾你聽個佢哋先就係你撳擺呢度咧，佢上下會調轉嘅。 OK， OK，換撳卡，咁卡，咁呢個交俾你咯，你要熟手啲，我可以進到。通關密碼，有張卡，誒，突然間得咗添。呢個要輸出通關密碼喎，點啊？咩？終於有卡咯有卡咯喎！呢度，接咗呢個先。喎！邊度？呢度，邊度啊？點拼啊？ RFID 呢個啊？啊，我掃描晒佢係咪啊？係啊係咪需要睇佢？跌到地。都唔係，呢個高，邊度？邊呢度？度，仲有一個。仲有呢個啊？ OK，入翻去先。我最近 short 咗喎。我玩嘅。 OK，哇，超撚難！咩事啊？咩事先？係啊。呢個搞掂未？呢個未搞掂。搞呢個，揾人搞呢個 RFID 難到笑裝置先，RFID 裝置先。咩嚟㗎？佢喎，剪片級數喎。點級數？呢個係一個通關密碼，呢個係嗰個。超呢個你要整嗰個 session 咧，係嗰個通關密碼，但係通關密碼係咩都唔知。哦，哇，好難喎呢個，即係你要逐個字咁 cut 喎。通關密碼。唔係 best 方面，你加嚟試下有冇得搞？呢個杯寫住呢個。咩事啊？冇 best。再試多次呢個啦，黐線！解碼器勁難，啱啦，都9分鐘難到咁啊！話要重嚟級數㗎啦。應該係解完呢個有得開到船長呢個冷凍倉，但完全唔識解呢個。邊個啊？呢個冷凍倉解碼器呢個啊？係完全唔識，要點啊？大要唔係好知佢想點，知啊。明知佢有邊個啊？呢個密碼撳咗未㗎？嚇？我屌呢個你係要教佢嗰個，跟住就佢會個圖案會變咯。我知啊，我知道晒點玩啊，但係我唔知佢要點樣先過關啊！即係我想知目的係點啊？咁點樣先過關？佢點知啊？真係唔知啊！真係唔知啊！即係唔知咯，屌！即係知道點過關咁咪容易啲咯，嗱我唔知嘛，唔知佢想點啊！你係咪要破解通關密碼先？唉，我試下一個有機會嘅方法。實鳩搞先，冇理由喎，有10字邊有可能啊？關奶。有10字嘅喎，但係
你係砌3個數字出嚟啊？屌你！我有諗過係咁咯，我有諗過係咁嘅。係啊，通關密碼喺邊啊？點揾俾佢睇啊？黐線！呢個唯有係咁嘅啫，一定我覺得係一定係砌數字出嚟咯。我 check 開啊。係有個十字解釋唔到嘅喎，有個十字一定有原因啊嘛。有個十字喺度乜嘢都冇。全部變晒十字先。咩啊？跟上面嗰個嘛？嚇！哦，即係你可以變㗎呢度。係啊，側邊呢度。唔知佢想點講真。哦。船長冷凍槍解碼。哇！至少提示啊，先牽使啊 ！Best mom in the gas 啊，真係。小事平時都冇。我覺得砌數字差唔多係啲咩咯？真係。我冇，但你都唔會知係砌緊咩數字咯，唔會難到咁咯。其實，但我 feel 我哋純粹就係睇漏嗰啲嘢咯。我哋 focus 喺呢個通關密碼上面先咧。咪兩組人搞咯，兩個人玩通關密碼，通關數字兩個人玩嗰嚿嘢咯。4條應該都搞諗都諗。咁好似似啲樣喎，好似。哇！有冇 SOS 啊？會唔會 SOS 啊？唔知啊。唔係，呢個係呢個字。似似地喎。530試下530一次啊。530，OK。係。知咗。啊。唔係咁佢。屌930啊！屌你咪臭閪！誒，試咗冇用。有喎有喎。得咯。用喎。媽你個 B 啊！死埋。哦，有個話啦 ，Override for Alpha Bravo。OK， 過關 PM 有啲料到。跟住 over，跟住咧。如果原來真係勾住個數字出嚟，真係。I4 Alpha 咪有咯，咪有 right 咯。4 多4咯，而家咪。Pride 嗰度 right 咯 ，Pride 嗰度咪有 right 咯。Yes。跟住咧 Yes，跟住咩啊 ？Override。Open rise。Override 4。 4 OUR 個4個 4。跟住 Alpha。River。Bravo。唔知道。應該過到。要揾個 B 啊，可能。揾到。死亡壓哨。跟住 VO。呢度啊。係 VO。Yes。Override for Bravo，係啊，哇塞！媽地！媽的啊！哦。勁。個930係有料咯，個930係有料。Easy peasy 啦。真係有料。下一張咯。小癲啊！小軒。小啲。係有呢啲。小啲。小軒。筆記簿呢度有。牽引光速拖進貨倉，唔知乜嚟嘅。記住交叉，必須手動複寫。揾啲保險絲先，真係去探索下先。星途遲啲唔知乜 Q 嘢，要擺喺上面。個主題我係中意嗰啲古代恐怖嘢喎。都係好似正啲。係。
但係呢個場佢冇呢個恐怖 feel 啊，係力，但係我掉晒啲箱出嚟喎，只用能源調節，易掉。人面板你坐定整我哋。掉波，哦，但係攞唔翻。嗰啲冇用嘅。呢個真係冇用。即係有兩個 tool 咯，一個叫能源調節。誒呢個咪擺落去咧？哦唔係喎。哦，即係我哋而家有開箱聽日四攞能源調節工具同埋嗰個咩乜面板。應該要開嚿箱咯。揾咗嗰啲波先。係咯。波咩樣嘅？誒。37哦，三粒波。好似揾咗2粒咯喎，已經爭粒，但唔知用喺嗰度咧。應該要 PM 破呢個先開到出嚟。邊破緊啲咩啊？但係我揾呢個 scan 呢個咯。哦， game 哦 PM 咯， game 唔係揾到2粒嘅咩？板上面嗰兩個。點解呢度？妖，呢個力場。呢個話咩㗎？呢個點解得1粒嘅呢度？我咪唔好擠落去啊？咩啊？咪擺喺度咩？邊度啊？你邊啊？波你嗰個咪擺喺度咩？嚟緊呢哦，唉，搞掂。嗯，個誒？呢個咪要校對嗰個哇星體咯。係啊，呢個就係 PM 要做呢樣嘢唔啊？係啊，呢度上面啊，呢度上面嘅應該。要逐個逐個定出嚟喎。PC 要校對星 CR 係啊，要校對星圖。呢個好似人咁嘅，一個三角形，上面有3個。 Lin 想影低咯喎。 CAR 係 Pods 咯最高、 414最低同埋中間。 9最高、最低同中間。我校最右邊嗰個啊。我呢個踩地雷喎。超難。哦，佢可以使用啦。 10414 What the fuck？哦，嗱，我哋一齊撳我佢，都要順次序嘅。唔使嘅，純粹喐係撳。我認為係咁。超難影低佢先。要影啊！一條線嘅喎，呢個係最左邊嗰個係。 OK Stephen Braco Swigo CU 七比呢個應該唔係。 470 A 399 330我搞咗我呢個先啊。 OK，啊乜都冇嘅喂。我明啦，我明啦。咁都錯，冇嘢講噶咯喎。啊，解咗個，解咗個。sorry，手痕。因為我大概會解中間嗰個先啊。解咗啦，解咗解咗嘅。爭你嗰個，爭你嗰個。呢個應該易嘅，呢個應該呢個幾撚易嘅。OK，搞掂。嗰啲，哇！系統離線有9個。佢 show 咗船出嚟俾我哋，咁有撚用啊？9個。好似差唔多就得佢。哦，拖系統離線。佢家係咪就要？我揸一個能量分配問題啫，應該係 PM 呢個。原來唔使咁
唔使咁準確，大概得噶咯。屌你臭閪！搞到咁準確先，差唔多啦。有啦 OPM，我哋攞到咯400，喎，唔係喎，先睇喎，我爭 PM 嗰個啫。哦，呢個都要搞㗎，輔助電源離線係咩嚟㗎？應該要有嗰啲器材先做到玩到呢個，開咗啲器材，係啊，呢個器材先玩到。開咗會啊！尋星者，含星者佢有說明書㗎，有個鐵板講點樣用。喺我地下把槍啊！力場工具手冊，佢呢度有寫啊。最愛啦，一定要玩槍先啦。扮啊邊我哋，因為你扮呢個。扮。好啊，我嚟啊！扮。哇，呢個面板好難係喎呢個呢度 A B C D， 哇，咁樣難嘅好似。我要連電線啫，睇下先。係啊，你要個面板。好似好難嘅，你練本身已經連咗咯，真係想點啊？兩個鎖。哇！你連電線，咪睇咗嗰個說明書點樣用未啊？冇啊，喂，同你講有個說明書喺地下咯，你睇咗點用先啦？唔睇說明書喎。睇說明書啊！係啊，哦，你仲要俾電，要未調到？俾電㗎，原來周圍俾電㗎喎，原來。呢啲電係可以俾 A 咁樣嘅。哦，屌媽的！咁我要即係我要教嗰啲哦，即係嗰啲鎖啊，你全部要解係啊開鎖晒啊。啊鎖啊，俾電啊要。一個解開先啦。嗰啲 A 就泵爆佢 A 泵爆佢嘅時候但係，得2粒電啫，但係。咁你俾唔好俾 A 先，你俾咗 C 先係俾 C 啊。 OK，C 俾咗。俾爆佢啊！ C 都唔睇下先，你俾咗保險師係咪有未有啊，保險師。執啊？未有保險師。你再俾翻 A 啊，再俾翻 A 啊，再俾翻喂， A 解啊。咗2嗰啲先啦，PM 解咗再俾翻呢 A 先，再俾翻 A 先。搞呢把槍先啦。解解咗，咦？得0.4嘅，我分開咗啊！屌佢老味，知啦知啦，啲電分開咗啊！誒有咯，1咯而家。有2力場工具，有咩話？你睇說明書啊！呢度。我唔知喺邊。唔使睇說明書啊，推同埋拉。自己摸自己摸索下。哇！好似射倉嚟喎。哦，攞呢啲嘢出嚟啊，應該係攞出邊嗰啲嘢啊。誒，我哋解鎖埋呢個唔知乜鬼嘢喎。邊度？呢度保險師 ，OK， 保險師。太陽能力離線，要揾下啲低電力嗰啲先啦，要揾下嗰啲。出面有3格係電力嘅喎，81、80、100。推係咪要轉推？推啲咩出去咧？推你出去咯。推到你啊！拉啲嘢係呢個地圖，呢個船嘅樣關唔關事嘅？我拉你嘅話，我上邊。呢個通訊連線係解咗㗎啦。我解咗啦。應該解咗啦，冇得撳因為。輔助電源離線呢個要點啊？呢個睇下先。冇啊！呢個都冇呢個。係啊，有個碎片喺度。個碎片喎。嚇唔解啦？你個解完啦啲電力。都唔夠電，一直有個6嘅咯，不過應該都唔夠啊。推翻出去先。神人應該先會揾碎片。推翻出去先。拜。
我哋開其他能源啊！我哋依家唔嗰度有個夠。箱嘅喎，嗰個好遠咯，邊度？係咪吸佢過嚟啊？邊度？算個呢度都有個匹數，OK 撳得㗎啦。吸呢個地球。呢個順序係要跟嗰個都唔係個圓形跟條線有個。圓形、正方形咁樣。係啊，唔夠啊！我哋 VM 但我解鎖晒咯，得電力2或以下都可以解鎖到而家。係啊。 What the fuck？我而家攞住把槍冇用啊！我只可以推同埋拉啲嘢嘛。拉呢嚿嘢翻嚟咯，唔得咩？邊個啊？屌你後面有個拼圖喎，戇鳩喎，爽哦，喎！用啦嘛。呢個拉唔到啊，太渣。又卡啦！又卡。你呢度有個綠色，呢啲係咪要拉呢個啊？呢啲唔係啊。個箱有得開㗎 PK。邊度箱啊？邊個箱啊？阿不過媽你而家媽的，酷自殺！第一個要 X 喎，第一個係咪啊？佢有呢個 flow 嘅，過咗啊嘛？係個 flow 嘅，等佢個 flow。你要睇佢下面嗰個係咪啊？啱啱好似話有鎖呢個屌唔係大晒登左邊嗰個咩？哎呀，原來要睇下隔離睇佢條線啊啊！X 哦，跟住佢第一條到線去邊？第二係啊條線去邊啦？OK，咁樣第二條線係天美把槍咪有。呢度，第三咩啊條線我攞把槍嚟救一救。嗱睇翻，睇先。喂，邊個撳嘅喂？你一個啩屌媽！ ？OK，黐線。哦，呢個2啦，呢個要喂租呢度你要駁翻條線去嗰度交啊！把槍你用，交翻把槍俾你，點樣用？點樣 A 可唔可以分配去 A 嗰度啊？可以。係啊，要電力。佢分咗得咗。咩事？哇！咩事？做咩我入咗去嘅喂？ OK，舊嘢我咯，可以外太空喎，可以去冒險喎。會出嚟啦可以。可以出去喎。哦，我跟住推呢個，會飛出街啊！你試下。哦，吸翻嚟啊！佢變一唔好阻100%。住啊！唔好遮住啊！哦屌！我哋咯，我呢度仲有一下。俾咗兩格電。俾多2架電我哋啦，太陽能。接線器，我揾咗個接線器喎。下面要放下面喎，原來。因為最多4格依家可以。同埋呢個踎嘅姿勢，大力多嘅姿勢，一要有。下做端。喂 sexy 嘅。我先。喂吸下嘢先，周圍有個接線器喎。我屌！要接線身先可以接線。我仲有冇接線器啊？仲有冇大家？冇啊，啱揾咗個邊個接線？你手上有冇啊？你俾我啊！冇啊，但啱啱有2個，輸入數字，得呢個兩個咯。啦，呢個得2個啊！哦，佢都易嘅喎。哦，咁樣咧，2係咩事？係我一撳佢就會出個 number 俾我。哇！呢個係要撳個數字，跟住但係我接線器喺度，要開多個電啊！要其實鳩入咗先。唔夠啊！咁啊，嗰個檔佢有個代碼，有4個代碼先要嘅。6格電咯，要
啊，我知知道我知我個密碼先知我知我知啊。 OK 啊，佢要個爭兩格。我估應該個密碼先，係啊，你有但我冇俾密哋未揾到碼牽實？我哋未揾到。好，你有冇密碼牽實？未有。有啊。哦，有呢度咁狹窄嘅空間睇下先。啱呢度冇嘢咩？哇，起唔到身㗎呢個位。跳唔跳得落去啊？跳唔到落去啊！我爭一個接線位，應該就要開嗰個接線位你攞接線有六格電就開到啦，接線位。嗱，依家就係揾個密碼咯，嗰四個啊四位密碼係乜嘢？係咪4672啊？你認真嚟諗嘅。一定唔係咁簡單，直擺出嚟。啊，但係你調到4672都唔簡單嘅喎，喂，佢嗰度寫㗎，咁係要4672嘅咯佢呢度寫㗎 TZ 4672。有個碎片嘅。喎。呢度真係咧，我有機會係試咗先啦。呢度有3670X 喎。你要試點樣玩到㗎呢個？佢每個哦，口係咪度連咗？我知我 feel 到係你連咗嗱，依家求你試先，而家連咗1、2，嗱，連一粒就代表數字一，係咯兩粒就代表數字二。係咯，呢度應該係咯。哦，即係一個咁樣搞。係啊係啊，即係而家要連4粒先，個 number 係乜嘢？要連咗4粒先。 1、2、3，個啟動位喺邊㗎？係中間嘅咯。啟動點中間係4啱啦，4672呢家嘢。連多兩粒，有咯，應該試下啦，應該呢個啦。連唔到喎。我知密碼啦，我知密碼啦，5728啊！ OK 5728。呢度啊，等下先。喺邊度揾㗎？呢度咁樣，呢度又連唔到。中間嗰個顯示台啊， OK，呢個6嚟嘅。六，即係轉走一個得啦。5、再轉走一個。 7、2唔係5、7、2、8咩？我要兩個係喎，轉多一個。先至6啊嘛。多個呢度啊，呢度啊，啱。頭先咪啱咯，再轉啦。係咪啊？係我中間都可以轉嘅，原來我中間都可以係啊，即係頭先係點唔記得咗添。咁樣，唔係哎呀，點樣開啟能源啊？應該咁樣。喂，我點樣撳能源出嚟啊？哦，屌！錄咗呢個。呢度拉過去喎，呢度。叫喎，咁樣得唔得啊？哎，唔得喎，點樣拉過去啊？好辛苦啊！望到你玩。路轉。啊呢度咩啊？下面3個係啱㗎啦，係嘛？係咯，下面3個唔使轉啦，最大啦已經。啊3粒，呢度1粒。 3咪得咯。夠唔夠啊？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啫喎，好似係嘛？唔係啊，呢度轉咯。轉多一格咪得咯。轉呢度咪得咯，咁樣咯，係嘛？唔得要喎。連㗎，師傅。而家咯，轉一個咪得咯，呢度331咪得咯，啱啱331咪得咯。先，屌你老味。呢度轉唔到咩？係咯，唔係你啱啱轉翻呢度3個，咁樣3個，跟住你咁樣轉翻落去，弱智力喎。一個你唔得喎。咩啊？咁樣唔係6個咯，係咁樣，中間唔計係嘛？係咪啊？計啊，中間。點解唔計㗎？拉過去唔得咩？點樣拉過去？幾多啊？即係呢度上去得唔得啊？咁樣上。嗱，最大塊啦已經。啱啱。定呢個要呢個轉呢度咁樣啊？係咯，點解唔咁轉嘅？啱喎。點咯？咁呢個咪連唔到咯。唔係咁樣，睇下先。咪得咯，搞掂，yes。跟住咧2咯。 2簡單啦，真係咯。斷晒佢咪得咯。2呢度可以咁樣教啊嘛。咁咪2咯。咁樣得唔得啊？屌！係 what？ 零啊！死我哋唔好拉佢啦媽唔先啦，師兄。喂，鏟除先啦。得太多人撳啊！呢度鳩哇，太多人撳啊，係。完全冇撳過啊，基本上淨係
係睇你應該玩到 PM，幾應該 PM。幾多係幾多啊？最應該係一啊嘛係嘛？ OK 啦，OK 啦，OK 啦。啊 OK。唔 OK 呢度。喂喂，哇嚇死我用句重字添。37喂，屌你仲未上到去㗎？咩啊？入呢度轉下面你呢個連住咗啊！你連住咗左邊嗰個啊！咁轉走佢翻嚟喂，冇嘅。再喐啦！屌，係啦，喐啦！手忙腳亂，手忙腳咩啊亂。？咁啊有咁多粒咩？八啊嘛，我八，咁，即係講一嘅。我以為一啊嘛。我先話中國一咧，跟住我諗係咪一咧？一咩？咁樣轉咗下咯一係咪有條接線啊？喂，得啦，開咗啦應該。我以為一啫。我要分配能量先係要。爭兩粒喎。唔可以哦。我點樣擺先？哦，砌到電線㗎，佢哋。我哋而家6粒可以開嘢嘅喎，記得。 PM 砌緊，PM 砌緊。軍事軒，軍事。 882不是點砌咧？應該要砌兩條做嗰度咯。都開咗咪？屌，開咗啊！哦，唔夠，開咗啦。冇人睇，冇人睇。你插咗。Oh yeah, bitch！哇！呢個超好玩喎，呢哇！飲啖豆漿先。咩嚟嘅呢要少於9。跟住要個？我要轉啊！要要拼圖咁樣插入啊！要拼圖插入。長度少於9，哦，即係差唔多啦長度少於9。插靚啲咯。啱啱咪啱咯，啱咪啱咯，啱啱咁都啱。咁咪唔啱咁樣？係咁咪唔啱咩？哦，好多喎，揀嚟嗰度。佢話你揀嚟。喂，又要喂，屌原來好多步驟嘅喎。又屈，屌你啊！精心計算，你揀嚟。唉，你玩住先啊，屙尿。真係唔係咁啦。應該呢嚿嘢真係唔係呢邊咯，做鳩魚嘅話，你實調轉啦呢邊，呢嚿嘢調轉。轉。哇！話咩？呢個幅度好實喎，大家。揀嚟，揀嚟，成功咗啊？未啊？咁啊，鳩嚟緊，揀嚟啦，鳩嚟。鳩嚟。啊，玩先。一個人就係一個人教到㗎啦。我屌啊！等自己讀埋一嚿咯。好似有啲 feel 啊，呢個有啲 feel 啊。我試過呢邊啊。調轉咯，試下。我其實咁樣咪撲咗入去咯，唔係咩？試下。呢個嘢咁橫，應該呢嚿嘢窄啲啊嘛。喺呢度有個罅隙。啊！我移得咁棘嘅，點解得一個人玩嘅就只可以？好易係咯，我咪得條操作最好嘅。呢個可唔可以咁樣打翻平？一定差少少啊！我一個一個慢慢嚟啦，屌！呢個啱呢兩個，試下。呢兩個啱啊！做個事。好煩。好找意喎，媽的！呢個咁啊嘛？呢個應該係。喂，點射到你撳就入咗去嘅？係咯，點知㗎？後面有條喺度撳，有條喺度撳住啊！我撳住，跟住你喐，好到啊！都好窒喎。你要放同我講喎。落單人。點解入唔到去嘅喂？點解我轉唔到喎？
阿輝唔好撳住啦。我屌，原來唔可以嘅。我哋整大佢嘅鼻叔嚟喐嘛。唔係啊，應該係一個人轉就一個人係啊，喐一有一係啊轉個就會打開咯。屌，一個人操作㗎咋。你個表演咯，好難操作喎，唔知我好窒喎。咪已經個個都係咁哇！樣。爭啲，點解呢個吸唔到入去嘅呢兩條嘢係咪？已經好完美㗎，但係已經吸得。因為佢係斜噶嘛，佢唔 suppose 係你。呢嚿嘢啊，呢嚿嘢 plug 唔 plug 喎，係啊。好似唔得，唔啱位嘅，你喺側邊睇。啊 fuck！咁樣得唔得啊？先彎奶都咁樣好似好啲喎。會唔會定打斜位啊？打斜打斜位定係打斜係難喎，大佬。係咁樣？喂，難咗喎。係咯，阿 Will 先。叫好簡單㗎咋，即係所有嘢冚直晒。我啱我卡卡啊！啊，隨時都卡得㗎。我覺得呢個一定係撲落去㗎啦，講真。嗰啲 football 我係拍唔到啊！真係冇可能拍到。邊個係黃色啊？好淫蕩嘅手勢，邊個係機啊？機手勢啊？勁機喎，好似喺度幫人打飛機喎。咩黃色？啲黃色手嗰邊個黃色佬啊？ Destiny Joe。屌啊！招啊機，個手勢打飛機咯，點解嘅？即係係咯打飛機。點解嘅？我唔明。咩意思啊？咩事啊？你睇下住啊！我完全睇唔到喎。睇下先。屌你，連個角色本人都機啊！人做 girl 嚟㗎嘛，做角色 girl 嚟啲㗎。 girl 真係喎，佢就好似合埋咗一齊咁樣，明唔明？他媽嘅！嗱，實驗下佢打斜咁樣得唔得？卡啦。煙點解撲唔到入去嘅？咁係咪因為咁樣中間嗰兩嚿係關鍵。可能要打斜拍入去。我諗緊會打斜 plug 入去咯，喺呢個卡關。咁樣卡白仆街。即係斜啲啊？斜 plug 咧，即係打斜對住佢咯。PM 呢個系統係咪可以轉？哇！都唔夠你好似電，都6格啫我哋。嗰個咩等離子能源啊？可唔可以俾翻電去等離子能源？呢部得唔得？搏下先。易喎，呢個得喎，其實我覺得呢個組合好有啲 feel 喎。好 feel 好，我覺得呢個組合最有 feel 嘅咯，我哋會唔會微調一下？其實佢微調最啦。右邊嗰兩個 pop 入去咧，就一定過嘅咯。我想講呢個哇，作過咗，黐線，微調都微調重心微調咯，係嘅呢個二例我哋可以㗎，試下，我哋可以試下打斜打斜咁呢個，咧，等離子能鳩源你都得啦，喂呢個輕鬆啦，我哋調呢個鳩你都得啊，夠又得。你就俾佢嘅時候，呢個大黐線，佢得咗佢哋。得咗。哇，玩咗勁耐呢誒今日啱咯，九格齊晒咯，個，休息下咯。係嘛？六三啊嘛，六三咪9咯。睇下佢點分配先啊！喂，你係咪要 online 咗呢啲系統先㗎？呢
你爭呢度爭3個邊度啊？喎，呢度啊。我知道見到，但我要睇下條線點樣走先啊？點樣咧？我叫我幫我解凍嗰個雞胸啊！喺雪櫃攞出嚟啊！屌！最底嗰嚿，我跳落去會點係啊，啊？幫我攞塊出嚟啊！唔該。試下跳唔到啊！哦，跟住要點啊？呢個等下先，加，多謝你啊！係咪全部要正極喎？冇正極。送啦，呢個都係亂撳嘅啫。開對準係正極，即係點指住啲嘢係正極咯，係咪？係咪咁啊？個個都有指喎。你啊！Yes。點啊 ？You're completely right。 You're right。充晒電啦，真係。爭少少嘅啫喎。再夾。呢個咪唔使正咯，係咪啊？有指住㗎。但正路全部我都正全喎。部都正喎。即係指住嗰架要啫。同埋左下角嗰先 last 嗰個掣啊！應該唔使咯。係呢個唔使正咯。咩啊？唔係全係咯部正。佢 last 俾人指住嗰個應該先係最後喎。咁你話？你話？就係得咗，我得咗啊！得咗，咩嚟㗎？你揀嚟嘅，拉俾我嘅淨係得咗。大皮嘅，你揀嚟嘅。運氣都係十一種。得咯，開得㗎咯，咁應該 game 全部開晒咯，可以。太年媽啦！我開你媽的！走心走心。小心小心。射咯。應該搏齊晒啦，爭3格喎，3格喺度，搞掂。OK，逃出，let's go。嘅 Easy。意思。比較恐怖喎，星藍。星藍我中意啲恐怖係咯啲喎。恐怖繼續繼續玩。開你媽啦！開你媽！ Double kill。 Double kill。Triple kill。請將物品放入掃描儀，損壞的物件。係擺入去要掃描要，擺入去先。損壞的物件。哇！邊把啦？放咗咩啊？咖 B 包啦。放頭佢先，落去喎，你乜都擺咗喎。呢啲係咪勾緊都得㗎？咪跟你入咗，知道啲數字，跟住攞啲嘢出嚟睇下有冇提示入邊先。可以。408都有。電梯鎖匙。哦，正中間嘅儲物櫃，哦，即係佢要首先從上到下，左上到右下依次增序排列。哦，即係咁樣加上，係咯。揸電。哦。即係呢個係2啦，呢個 DNA 係2。哇！好難用啊！呢架2，呢個係4，
四，等下先，四。會冇電嘅速度。七破損咗。七五五，呢個係五，喂，即係四五，係逐個勾四五挖洞解鎖，勾四破損的物品， Ghost 勾四，我要乜幫手。撚嚟㗎？松果，成日打爆佢先。 It's just too easy 嘅。 ，damn，門禁卡邊度？門禁卡，我哋插入。哇！如果揸車咁開心嘅，爽。咁好哇！玩嘅。呢套嘢係企分區位置，唔知有冇用，擺咗度先。玩先。我已經齊3個平板啦，要擺到邊度啊？上升之平板，未知。修復站喎，邊度有修復站啊？修復站。我咪有人攞咗嗰兩本嘢啊！邊兩本啊？啱啱喺 locker 嗰兩本咯。你可以上去㗎呢度，喂，可以上嚟㗎喎。O K 上。哦，已經上撚咗啦。上點樣切割？哇！哦，呢度仲有得玩喎，哦，幫咪結婚站。好多嘢玩，我玩緊㗎啦。冇啊冇人玩啊。切割點樣切割啊？啊？你玩住先。有點玩呢㗎？我要 total 要14粒點，記得打寫。記得成練晒呢點本嘢係咪玩完㗎啦？呢本嘢。我知道啊，呢度寫啊。氧化一定要處於邊緣相鄰處，水係即係唔可以放中間水一定。放晒側邊先所有嘢。啲水對角線都唔得，不可以排列成4個位以上。唔可以。哇，咁好玩，咁正。咁正！我哋一人攞一個啊，好唔好啊？一人攞一個咩啊？我攞火啊！啊，冇得㗎，有好啊，我諗要攞晒喎，其實諗住。唔得啦，梗係。但可以啊，可以攞晒。可以好似可以攞晒喎。攞晒啦，火。我攞晒草啦。火係咩啊？咩不可以將相？哦，即係要個草撚多，屌！火，即係我呢個可以咁。我呢個邊嘅中間嗰個，佢 lost 㗎，唔會 lost 㗎。中間個火啊！中間 lost 嗰個火咯。最難應該係咪應該擺水先咧？係咪呢個啊？係咪可以咁樣㗎？火係咪？咁樣咪唔會相鄰咯？咁我呢度。但咁樣唔係，咪直撞咗喎咁唔火，係對角線咩？唔知啊。擺咗火先咯。火你覺得擺火擺邊個位？佢識你試下錯嘅火，根據呢個 lost 呢個擺咯。即係咁啊？呢個係咪對角線啊？唔明喎，其實火我唔係好明。對角線都唔得。簡單嚟講，即係要日字咁樣係嘛？咁樣。咁最後一個咪即係唔可以直。簡單嚟講就係唔可以直線連線咯。擺喺度咯，哦唔得喎呢度。對角都唔得。呢個呢個唔係呢個計唔計對角啊？我唔知唔喎。計啊。咁唔計對角啊日字咗全部即係擺到嘅。係啊，你擺晒未啊？擺晒啦。咁佢啱啱佢有寫正唔正確嘅喎個火。冇喎。我冇應該要擺埋草先啊？會擺咗水先啊？水係擺草好似側邊啫嘛。草好似最易喎。水係唔水可以擺中間啊！水係。應該要就水就係擺啲草啊嘛。咁你擺係啊，係咯，我條腰痛添。咁即係我擺咗草先啊？擺咗草先。草唔可以擺夠4個啫，佢話。係咯，唔可以擺夠4個嘅。三個咁多。係咯。跟住留翻啲邊位俾 Sonic 咯。又俾啲邊喎，可能要。水。係 Bro，咯。
要俾啲邊我6個喎，呢度都唔夠6個邊。 OK，邊位？但啲水唔可以擺埋一齊㗎，明唔明咩？佢冇話唔可以擺埋一齊啊，可以擺埋一齊。一定要擺邊咯啲水佢話。跟住呢個會唔會呢一格都會唔會俾我好啲啊？呢格呢度4個啦已經。呢度咪4個咯。係4個。我哋呢度啲草用晒，攞晒啲草啦，你你而哋。家爭幾多啊？我冇晒草啦。喂，sorry 啊，我爭3個。 3個，但係呢度咪4個咯，唔得喎。擺咗佢啦。喂，你擺邊邊喎？火又唔得，火唔可以打斜喎。係啊。呢度咪打斜咗咯。咁啊？呢個同呢個。咁對調咪得啊？水火唔可以擺埋一齊喎。可唔可以擺埋一齊？係火唔可以擺埋一齊。咁火擺呢個窿窿得唔得啊？唔得，太多草啊！係得，諗下點樣整走個草。你都整呢個剔剔㗎。喂，同埋呢個火window 啊 window 仔，呢個火都錯啊呢個位。錯，呢度仔。呢個擺到。擺咗咪得。好嘅。哇！勇氣，個氣。勇氣。熟攞。佢呢個提示叫我哋望住呢粒波喎，我哋落去望住佢啊，係咪啊？係咪 look at your balls 啊可能 look at the balls， ？Look at your balls。建議持 balls，被發現刑事係被發現刑事喎。 That's it，包。sexy 關 balls，事喎。 Look at your balls。呢個 balls。首先呢個兩個，佢有4邊，佢有4個光圈喎，望住4個光圈嘅時候，睇病。你講少嘢食先。有光圈有光圈。望緊啊！有冇人望？望一望我哋。未望攞雞胸啊！點解我哦，有個要喺上面望啊，有個要喺控制室望啊，應該。跟住PM 嗰個要揸車啊，應該。我揸車望，哇 ，Udoli，但係啲架車點樣轉彎？冇得轉彎嘅。中間個圓。哦，有得轉彎嘅原來。 sorry， 望呢個咯。 Holy shit！我再望你。因為你咁好玩嘅呢架嘢。佢搞一夾先。跟住咧，夾咗啦。未夠我哋都。我唔係讀呢個先，我諗咁。得未？夾咗未？我夾緊啊我。我都夾咗。又落翻嚟嘅，搞錯啊！ sorry， 冇夾到。有但係有1、2、 4個啫嘛，4邊嘅唔到咩？ 3、1、2、3、4，幾都冇夾。整雞胸嘛佢。佢都唔係睇緊嗰度。粗之胸。我翻嚟啦。你要望呢度啊。你試下上去望下睇下，你試望下啱唔啱我哋 try 係。碌。但係 OK。PM 你可唔可以對翻住個？對咗咪？你都未 What's your balls 喎？落咗 balls 嘅。望咗啊！我上咗去啦。我都望咗啦。PM 你架車可唔可以轉下好啊？揸下車先。做咩啊？望住粒波做咩啊？好似唔關事喎。啊！喂，你要望翻個圓圈應該發光個圓圈。應該玩我呢個啊，玩我呢個。哦，Spain。佢想期望俾人望住佢包咗。咁下一個線索係咩？但係呢度我一手呢個。哦嚇，好似曾相識嘅點解？好簡單啫喎。好簡單啫喎。
過嗰啲藍色咪得咯。係咯，呢個咧，哦呢個都可以轉嘅，上面都可以轉嘅。有時太 multiple 彈都唔係好辛苦，唔亂鳩唔亂鳩。咁玩完啦。搞掂咯。哦，屌掉咗，跟住點啊？跟住我要融化一啲嘢啊，要用翻呢個 boss 試下切過呢個 boss 啊，我切過佢喎。結果個真 boss 係開得喎。哦，喂謝啊師兄，切過咗佢個頭，哇！哇！要入啲 boss 喎，boss 喎。我要係要切 Fantastic 喎，遮住先。切過我個 ball head 得唔得？哇！Fantastic！哇！冇好咩啊？驚暈驚暈，點解試過嚟㗎？我超暈，有鏡咯，勁暈啊金鏡，我有呢個 cam 嚟嘅呢個 cam 嚟啊，camera 嚟真係。 camera，呢個有咩用？火樹龍切埋呢個先啦，上去切埋啦。上一次啊，爬上去喎應該要。唔係嗰個升高個嘢先。用嗰架車切啊，上嚟車啊。切啦，你水角包皮啊？跟住啊，個車邊，喺車邊，喺車邊。呢度，上個包皮，自己切包皮。用唔用到嘢嚟啊？車上用到喎。仲有冇要切㗎？仲有啊，第二邊啊，你揸架車過去啊。我研究緊架車點揸。你考車。 OK 好嘅。唔實嘅，呢排先喎。黑閃㗎。哇！有冇人喺後面睇 Sonic 嘅？Oh my god！Big bug！ Oh my god！人啊！你上嚟個 boss，爆！我睇你個 boss。呢個掃描儀掃描咗未？其實未啊？試下攞呢個落嚟掃描先，關我事啊！真係真係。又係咩嚟嘅？喂，搞掂！修復喎，嗰個係上嗰又係機關嚟啊！成日揸車先冇揸過。解謎先啦。喂，佢上面有格㗎嘛？我撳埋下先。屌你老味！喂，點樣放置啊物品啊？佢有個咩㗎？佢啱 PM 放咗嗰個圓圈咧，就話唔需要修復。可能有啲圓圈要攞啊。喂，呢度咪有咯，地下咪有一個咯，傻閪冇啊，睇唔到啫。冇啊！咁惡啊！睇唔到啫嘛。你都幫人打飛機啫。睇唔到啫。全部佢呢個 mon 係喺呢個唔同位喎，係咪要拎翻出嚟啊？係咪要攞翻佢落嚟？但係點攞佢落嚟？呢度咪有 raw，你哋係咪傻㗎？你點樣擺落去啊？邊度揾到啊？你係我仔先揾到。傻仔先揾到，我掘咗揾唔到啦。勁皮下呢句。皮毛爽。我好
OK，收喎 OK，哇！屌你鳩你都破到喎！要點樣收咧？哦，好笑，好笑。好生。我袋住先啦，陣間有嘢玩就叫我。呢啲唔使玩嘅咩？呢啲切割咗之後。喂，Keep How 咩？你玩緊啊？我玩緊啦，玩緊上面嗰個機關咯，過到第3關，爭少少。會收復成功，爽。 OK。我做呢個都一粒唔需要收復。屌不需要收。呢個冇可能落撚住晒。咦？3粒你去邊啊？你攞咗啦？咩啊？放咗水咯，單三粒。兩粒啊，地下冇啦，大家。嗯。搬開啲嘢睇下。揾到個異形無人機咯，佢隱形喎，原來嗰啲無人機你要揾翻佢出嚟好似。鳩啦！戇鳩啊！係用嗰個。你用翻佢嗰個視覺去揾翻個無人機喺邊啊？居啊！戇居啊！柴喎，斑馬線喺邊度？斑馬線啱話先。喺個波界咯。我想解呢個，但係點樣上去？係咪要揸架機？佢會現形啊！佢會哇好難啊！嗰個機就係呢啲咩損毀物。3粒噶咯喎，1粒喺度咯。 3粒，咁會點啊？你要睇翻佢個機喺邊度咯。喺個呢度。來啊！唔好哇！fuck！好錯，做喎，屌！好挫折喎！因為要揸部車仔過去攞啊！呢勁難屌！個一樣用緊啊架車。正正我哋先攞翻嚟先啦。啲牽手單關啊！但係我再一陣間搞唔掂又交俾你哋啦。哇！屌，黐線都搞掂喎！我攞到其中一粒咯，搞咁耐先，屌！咩啊？啱兩粒。嚟擺衫啊！黐線擺衫啊！擺因為呢度我睇翻，你擺衫要唔要啊？就揸下車揾下先啊。黐線！雲機隱形㗎，呢邊咧？長者級別喎，呢架車。無人機咩樣啊？光頭幫我得偏有頭髮啫，哋。光頭。如果你冇頭髮，冇頭髮就冇戴假髮啦。一慣差，跟住一個啫喎，
應該解埋第邊嗰個謎題。呢邊呢個邊個？佢會唔會揸呢架車咁諗啊？呢度上面嗰個光頭幫，呢個解咗啦呢個。我係光頭幫，光頭幫香港總部。究竟做乜鳩嚟㗎？零 get 我爭上面呢個。好嘅，交俾你 Sonic。我有得玩，我玩。好嘅，你玩，啊，我玩咗個啦。冇得一齊用啲戇鳩。開其他線索先。執得落去啫。乜分嘢嚟㗎？黐撚線㗎！你都破晒喎，基本哦上。我爆開嗰啲有全部都係鎖住嗰啲啊！開咗啦。啊！你點知啊？呢用腦㗎嘛，個咁有 feel。用腦啦，用腦啦。都唔夠你攞喎，有嘢食，有嘢食。點起個玩咗20分鐘。有啲難。 OK 啊，試多啲得㗎。唉，咪黐線喎，Sonic 個基佬師兄仲覆我 IG 喎，黐線個師弟。中意你啊嘛，咁貴。黐線喎！見到你咁巨，見到好似噃，流晒口水。唔係佢冇得講。75女人咯，之前睇過好似幾正，想試好耐啊。佢爭阿爹哋未打啫，真係幾是75啊，75啊。呢個仲成個女仔。媽你講大話，媽你個 B 啫。Sonic 嗰呢段期間，我試下啲密先。我爛到傻，黐撚線。我哋嘅唔係點樣揾你啊？點啊？唔係我哋係咯，點解我哋啫？我行去望咗眼，唔好你咪俾我上驚去試嘅話，我識嘅話，我好笑你噶咯。人跳人。最敗筆就得一架車咯，冇一架車得一條友解。一架車得條女上去啫，戇鳩。夠。掉晒啲嘢上去。唔使緊張啊，真係。癲喎，一啲我頭 sorry，佢嗰個箭嘴同嗰個上面嗰有啲一樣喎，點樣一樣啊？邊度箭嘴啊？即係佢嗰啲連接嗰個位有一點嘅一行一樣。
好似畫鬼腳咁樣係咪？睇下先咯。你至多一陣間真係唔得咪轉入。得咗喎，呢陣時完全唔知做乜嘢。亂撳。喂，唔係呢度咩啊？sorry 呢邊喎。中玩到崩咗啦！咗。點樣住咧？哇！傳送係走係咪要？哇！勁嘢喎呢個出口。仲玩嘛？係啊，好 A rank 啊！ A rank 咯。我可以收完收唔先，跟住馬籃橋，收完倉先啊。OK。即係咁樣。OK。Cool man, cool。幾好玩啊呢隻 game。